原來加拿大安省有好好食嘅，我 Jimmy Ho 今日同大家介紹一間叫喺網上邊咧賣刺身和牛嘅 jfoodie.ca。肚餓添，今晚想食刺身，但又懶啦，又唔想出街。咁點啊？不如上網睇下有邊間刺身好食先。呢個 jfoodie.ca 呢個網站，咦幾好喎！網上面嘅評價都唔錯喎。咁佢咧係專賣日本美食嘅一個網站嚟嘅。咁佢有刺身啦，有和牛啦。咁我今晚又唔想食和牛，都係食刺身。試下佢個刺身先啦。同咧 jfoodie 呢度咧買咧夠169蚊加紙咧，仲可以免費送貨添喎。送到咯喎呢個。Hello， 唔該晒。Thank you。收到包裹跟住拆咧，嗰個感覺好似咧聖誕禮物拆聖誕禮物咁樣，好興奮嘅。佢嗰個咧包裝咧都幾骨子嘅喎。咁我就咧 order 咗啦。呢個三文魚腩啦，有呢個 uni 啦。有呢個係sport prawns 呢個蝦，有三文魚子啦，呢個咧係 tilapia 嘅刺身，仲有嘅係帶子。咁甜品方面咧，就有一個 matcha 嘅 tiramisu 同埋一個咧matcha 嘅粉。jfoodie 呢度嘅好多魚生、刺身同埋和牛咧，有部分咧都係咧由日本直接入口㗎。呢個網站上面亦都可以揾到咧有啲咧本地製造嘅高級美食，例如係魁北克省嘅鵝肝啦，同埋咧有啲中式嘅點心。仲有由歐洲入口嘅西班牙火腿同埋魚子醬，你都可以喺呢個網站上面揾到㗎。其實好唔好食呢？問細路仔咧就最清楚㗎啦。咁我就揾咗阿低嚟幫我哋做 taste test， 好唔好食啊？阿低，啲蝦新唔新鮮啊？好好食啊！耶！哇！你睇下個蝦頭裏邊啲蝦膏幾靚，啲蝦真係好靚啊！好彈啊，好鮮甜啊！咁試下佢嗰個北海道帶子先。好新鮮啊！入口咧，一口水湧晒出嚟㗎。仲有我最中意嘅北海道 uni 海膽。哇，好新鮮啊！你知啦，海膽咧如果唔新鮮咧，有一陣怪味噶嘛。佢完全冇腥臭味，好新鮮，好正啊！耶！食完飯咧，嘆翻杯抹茶幫助消化。咁咧，佢呢個好容易沖嘅啫。咁佢啲抹茶粉咧，我將啲抹茶粉倒落個杯度。咁攪勻之後，焗一焗佢，咁就飲得㗎啦。咁呢杯抹茶加埋個抹茶嘅 tiramisu，就飯後嘅甜品，
食飽之後嘆翻件綠茶 Tiramisu， 跟住杯抹茶，簡直人生嘅大樂事啊！今晚嘅飯後感咧，就係我對 JFoodie.ca 嘅刺身咧就好滿意啦。咁佢哋咧係好新鮮嘅，咁價錢咧我覺得咧都係 reasonable 嘅，好相宜嘅。咁就令到我咧好想咧試埋咧佢哋嘅和牛。咁下次咧一定要試下佢哋嘅和牛啦。咁唯一一樣要留意嘅就係佢哋好多咧送貨嚟到之後咧，嗰啲刺身咧都係 frozen 咗嘅。咁啊要啲時間去解凍啦。咁但係咧解凍咗之後咧，我今餐咧食得嘅好，對每樣嘢都非常之滿意。咁我覺得大家咧都應該俾個機會去試下㗎，唔錯㗎。